嚟，快啲飲咗佢先。飲啊，好苦啊！盒仔茶嚟啫嘛，有得幾苦啊？買咗啲山楂餅俾你送口咯。喂，你同我捏住個鼻哥飲晒佢啊！跟住就去睇西醫，唔好抌啦。我逢日晚啲功課都未整完，我出咗去就趕唔切啦。你今晚都上唔到堂啦！我講咗你幾多次啊？叫你出入冷氣嘅地方啊，要帶翻件外套。你梗係咧一冷一熱咁親，你再唔好翻咧，就嘥晒啲錢㗎啦！人類永遠冇辦法搞清楚佢哋出現嘅原因。有啲阿媽話係天氣涼，一個乞嗤可以噴出10萬粒病菌，每粒病菌可以傳播6米距離。當你身處傷風病人6米範圍之內，10萬粒病菌齊發嘅時候，想唔同病相憐都幾難啦。梗係第一時間上網起佢底啦。Facebook、Tinder、IG 多多少少都透露咗呢個人嘅性格。如果50年代已經可以上網收風，呢一對又怕醜又被動嘅情人，會唔會被對方嚇親呢？網上達人教路，透過社交平台去認識一個人，要留意佢關心乜嘢話題。而家嘅單親男女都會用快速約會 （speed dating） 嘅方法嚟相睇。飲中藥，你唔怕苦咩？怕頂啦，但係我要送口嘛。好冇？咁如果有一日我真係老到唔記得晒呢度所有嘢嘅話，上上下下對佢嘅好。老板，有没有卖感冒药？请问有什么症状吗？打喷嚏、流鼻水。好的，你稍等啊。记住，3餐饭后吃。好，谢谢。老板，请问有没有消炎药啊？啊，有，等会儿啊，我给你去拿。谢谢哈。既然感冒，就晚2天再来。反正我都这样。一定是飞机上冷气太冷了，我下了飞机才不舒服的。你在想什么啊？没有。我刚好认识一个女孩子，也是这样。哦，是吗？要出门啊？啊，我要去买个感冒药。感冒没好啊？不是我，是小童。先生干嘛啦？过来。你在那边乖乖躺好，既然生病了就多休息。可是。过来躺下，来。哎呦，我真的不想。躺下。真的不用休息，其实我的感冒没有那么严重了。盖好。想妈妈了，你看还买了她妈妈喜欢吃的东西，点了啦。哎呦，真是个孝顺的孩子。怎么了？啊？着凉了？不是。那你怎么了？你说，嘿。没事，我就是对这个气味比较敏感。哦。哎呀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感冒了，刚才给吹着呢。那好办。呵，这么严重？你这是不是忘吃了？药啊，哎呦，我都放盒里了，光急着去接你，忘吃了。该打吧？该打，
啊，现在就吃。你穿的哪个的衣服啊？我個人的。你早上走的时候穿的不是的这个衣服啊？我公司拿的。感冒了？沒有。啥子没有？你就是不听话。我早上走的时候，我跟你说今天有点冷，喊你多穿一件衣服，走到起泡个脚。我不泡，我不想泡。你泡一泡一泡，感冒就好了。哎，我过这个，我过。哎呀，你也整点热水来，你就将就我这盆子泡起吧，啊。哎，哎啥子哦哎？少点儿，少点儿。哎呀，還沒有到就少。哎，少點好咯。可以。哇，就快10點啦，就返添。今朝冇人喺你背脊後邊講過你㗎嚇。我知唔關你哋事㗎。哇 Michelle 你好似好唔掂咁喎。哇，你小心啲啊！我呢度咧一大兩細㗎。咪就係，你尋日就好地地㗎，做乜今日搞成咁啊？就話我同啲朋友咧去唱 K 唱到半夜，仲揸車上山頂去吹風，所以唔小心病咗咯。咦，飛鴻，做咩咁夜仲唔瞓啊？你又瞓唔着，寶姨？嗯。做咩啊？好唔開心啊？本應我諗住做啲嘢，令到阿爹同埋大師兄和好嘅。飛鴻，你等我一陣嚇。姐夫，飛鴻啦。我扶咗佢入房瞓㗎啦。做咩飲成咁啊？阿張就嚟到佛山啊，我開心到。早晨啊！唉，小姐，你喺後院度啊瞓咗成晚，唔病啊先至奇啊！都係姐夫啦，叫我瞓着咗又唔扶我入房。阿寶啊，你話晒都係飛鴻個長輩啊，做嘢咧應該有分寸，檢點啲。我有幾唔檢點啊？啊！咁我高興飲多2杯啫嘛，我又唔喺出邊飲。爹早晨，寶姨早晨。早晨。你又點啊？我見有啲頭痛嘅。自己努力啫。哎呀，唔係啦，我都係出去揾醫生啊。我媽呢度邊度有西醫啊？西醫冇聽過喎。陣間我同你把下脈啊，開劑藥俾你得㗎啦。係啊，阿爹醫傷風感冒，好靈勁㗎。苦口良藥㗎，咁大個人都怕苦啫。西藥好啲㗎，嗱唔使煲啦，同埋又簡單啲，快啲見效添㗎。哎呀，我都係唔食嘢啦。我媽，你陪我去揾醫生啦。哦。小姐啊，我都話呢度冇西醫㗎啦。都要出廣州先有西醫，但係呢度都有洋人㗎，佢哋病點算啊？
咁我又唔知哦。點啊？我包唔得啦，好暈啊！嚇！哎呀，小姐啊！喂，呢兩隻嘢入嚟做咩啊？想搞破壞嚇？哇！你想咩咁惡啊？借個地方坐下都唔俾咩？咁都得。二小姐啊，你唔使理佢㗎，慢慢唞順條氣先。睇數啊，唔該。喂，你咁樣我點做生意啊？哦，做咩啊？飲茶唔打得乞嗤嘅咩？走啦！唔好走啦！喂，叫人啊攞副靚茶嚟添嘛！你呢隻咁嘅假洋鬼子啊，用埋晒啲揦詐招數，趕晒我啲客走。